阿張華呢部分咧，我就想傾下咧中電嘅未來發展。你都知道咧，香港創科發展咧係即係廣受國際嘅肯定啦。咁雲端服務同埋人工智能咧需求亦都係持續咁樣增長嘅。咁啊，建設數據中心嘅需求咧都係非常之即係有大幅嘅提升啦。咁但係需要大量嘅電力嘅支援嘅。咁我想問下中電呢啲方面有提供到啲咩實際嘅幫助咧？咁其實中電咧喺呢個創科發展度咧係擔當兩個好重要嘅角色。第一個咧就係一個超級聯繫人嘅角色，第二咧就係呢個電力供應者嘅角色。咁啊，點解超級聯繫人咧？因為喺香港去落實創科發展咧，好多時都係要有一啲基建咧係要做好嘅。係冇錯。譬如例如一啲數據中心啊，一啲超算中心喺香港落戶，呢一啲公司咧、企業嚟到香港咧，其實佢除咗電之外咧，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步驟咧，係要識得點樣做。例如就係話我如何去揾到一笪地去起一個數據中心啊，或者如何去將一啲現有嘅工業大廈改裝成數據中心啊咁樣。咁我哋做超級聯繫人嘅角色咧，就係將呢一啲企業咧，就係同譬如數字辦啊、投資推廣署啊、唔同嘅政府部門咧，係去同佢哋去聯合，同埋提供一個一站式嘅服務，可以點樣去俾到佢哋一啲支援，等佢一嚟到香港咧，係可以一站式就知道咗如何由零可以係起到一個數據中心喺香港係運作到。頭先你提出超級聯繫人咧，據我所知，始終都要透過中電嘅同事咧幫手俾啲技術指導佢哋嘅。咁其實過往喺呢個過程入邊，其實同事有冇遇到啲乜嘢特別難忘經驗咧？喺香港咧，其實就係做一個基建咧，其實都有一定嘅程序要走嘅，因為譬如你去起一等大廈，你要係攞唔同嘅一啲審批啦。係冇錯。咁繼而咧就係話如何同我哋係電力公司咧係盡早去配合嗰個電力嗰個安排啦。係啦，佢要幾多咧？要幾快咧？如何去做咧？因為我哋咧就好呢一個前瞻性㗎啦，我哋專責有一隊人咧，係專係幫做數據中心嘅客戶咧，係去支援佢哋，去幫助佢盡快可以減少到呢一個時間，由零去到去開業咧，可以減少到時間。咁另外咧，我哋亦都係引進咗一啲新嘅科技咧，點樣去縮短我哋係佢由佢俾申請我，至到我供到電個時間喎。譬如就話我哋用一啲譬如一啲中壓或者係甚至乎低壓嘅電纜去盡快供應到佢啦，或者用一啲戶外式嘅一啲變電器咧，係可以幫到佢快啲去開到業。咁呢一啲唔同嘅方法咧，同埋唔同嘅協調咧，我哋係幫助到唔同嘅客戶咧，係盡快咧係可以令到佢哋開到業做到生意。政府咧就全力發展咧北部都會區。咁除咗核心商業區之外咧，仲有好多唔同嘅創科企業咧係會係落戶嘅，包括科技城啊。咁亦都有大批嘅住宅啦。喺呢部分其實對電力嘅需求一定會大增嘅。中電又有啲乜嘢對策咧？咁其實我哋主要兩方面啦。第一就係我哋喺個規劃上咧，其實已經預備好去滿足北部都會區裏面所有嘅電力需求，包括係商業啦、數據中心啦、創科啦，同埋甚至乎係住宅嘅一啲需求嘅。咁所以喺規劃上咧，我哋已經做好咗。第二咧，我哋已經準備好足夠嘅容量咧，係滿足到呢幾方面嘅客戶嘅需求。咁所以我哋而家嘅工作咧，主要就係同唔同嘅政府部門去一齊去基建咧，係一齊並行咁樣去做。因為咧北部都會區而家咧，其實好多地方咧都係有唔同嘅工程，一啲平整地嘅工程啊，或者係一啲建路嘅工程啊咁樣。咁如果我哋咧，其實就會同唔同嘅政府部門合作咧，一齊去將我哋整體嘅基建咧，可以盡快去完成到，就可以令到
呢一啲客戶咧可以盡快開到業啦。咁其實中電以往透過中電社區智能基金咧，就撥款咗5800萬港元咧，就推動一個叫中電消費券計劃嘅。咁啊向我哋咧58萬戶嘅低用電嘅家庭同埋一啲嘅長者咧提供一啲電費嘅優惠嘅。咁其實每戶咧派發總值咧，我記得100蚊嘅消費券咁樣嘅。中電亦都同唔同機構合作咧，推出好多唔同嘅計劃啦。譬如我好熟悉嘅家居電力安全計劃啦。咁其實免費為我哋啲長者啊、少數族裔啊或者低收入家庭咧提供一啲電費嘅支援，譬如檢查啦、維修啦。其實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究竟中電喺呢方面嗰個推動嘅初心又係點咧？咁其實我哋嘅初心咧就係如何去照顧咗呢一啲香港一啲弱勢嘅社群，包括係一啲少數族裔又好、劏房戶又好、一啲老人家又好。咁樣我哋咧就睇下用唔同嘅方法去做。咁我哋咧係每年咧就有個叫做社區智能基金。咁今年咧其實我哋係撥款2億4千萬港元咧，係做唔同嘅一啲項目嘅。其中裡面咧就係你頭先講啦，我哋撥款咗5800萬咧，係做咗呢個消費券嘅計劃。咁呢個消費券其實有2個對香港好嘅一個效果嘅。第一就係我哋每戶咧有100蚊嘅消費券咧，係會幫到一啲弱勢社群，幫到一啲老人家，佢哋咧係鼓勵佢哋去消費，同埋咧係去減輕佢哋嘅開支。第二咧就係講呢一個消費券咧，係喺香港超過3000個食肆或者零售點咧係可以用嘅。咁其實亦都係可以推動到香港本土嘅經濟嘅一個循環。咁呢個咧，我哋希望做到呢個一石二鳥嘅效果咧，係幫香港咧嗰個經濟嘅狀況咧，係可以盡快去迅速呢一個回穩。香港嘅電力供應係相對係穩定，亦都係好穩定啦。講早輪嘅西班牙、葡萄牙嗰個停電事件啊，咁其實喺香港按道理係唔會出現嘅喎，係咪啊？西班牙嗰個停電嘅事故咧，其實全球都好關注。咁而家咧我哋所了解咧，其實佢哋就未有一個係定嘅一個研究嘅結果走出嚟。而家都係一個調查嘅情況當中。咁但係講返香港咧，其實咧就要有一個好好嘅規劃同埋準備啦。咁其實中電喺呢方面做咗好多唔同嘅工作。首先就係話，我哋要去確定香港係有足夠嘅發電容量先啦。你有咁多需求，其實個發電容量咧要足夠滿足到呢個需求。咁我哋咧亦都係有一個叫做reserve margin， 一個後備嘅容量咧係超過20%。咁就係去防範有一啲未能夠預見嘅情況發生咧，儲備喺個手度咧，咁其實就會應變能力會強啲啦，係咪？咁第二咧就係我哋亦都係喺我哋日常嘅工作咧，要去做足夠嘅維護啊、更新啊呢啲咁樣嘅工作咧，令到我哋嘅資產咧係嗰個效率啊，同埋嗰個成效咧係維持到嘅。咁呢一個咧有效咧係保障到香港嗰個電力嗰個可靠性。其實中電都係做到呢一個可靠度咧係99.999%。係，哇！呢個可靠度非常之重要喎。穩定嘅電力供應咧係帶到俾香港市民一個好大嘅信心嚟嘅。咁亦都即係展望將來咧，我哋希望中電咧喺唔同方位都能夠咧係引領香港、引領全球咧去做得係更加卓越嘅，好嘛？咁好啦，咁多位朋友，今日咧我哋嘅訪問咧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咯喎。咁如果要講中電嘅一啲課題咧，我相信我哋講幾日唔講唔晒嘅。咁啊，再一次要多謝咧我哋中華電力嘅總裁咧阿 Jo 接受我哋圍爐嘅訪問。下一集再見，拜拜。